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我係阿欣。繼上集帶大家去杭州西湖之後，今集呢就會帶大家去杭州睇櫻花。第3日一早，我哋就會出發去良渚文化區，開啟我哋一整日嘅追櫻之旅。咁一落車已經見到呢，地上面、馬路上面都黐晒櫻花嘅貼紙。咁沿住呢啲路行呢，就可以見到外面一整排櫻花樹㗎喇。轉個頭入到去呢個良渚大屋頂，已經可以見到哇，全部都係櫻花。我哋嚟到呢個良渚大屋頂睇櫻花啦。佢係喺杭州呢比較郊區少少，即係唔係喺西湖市中心附近嘅，即係好多櫻花啊，好似去咗日本京都咁。勁多櫻花，一大條櫻花大道，沿住種咗，我諗可能真係有50-60棵櫻花樹，好靚，好多人喺度影相啊。同埋呢，11點鐘前呢，就唔使俾入場費，直接就可以入嚟影相啦。隔籬呢邊呢個呢，其實就係良渚嘅圖書館。人哋話呢，夜晚呢，佢開咗燈呢，射住呢邊啲櫻花影夜櫻呢，係超級靚，一定要嚟。櫻花大道嘅旁邊呢，都種咗好多呢啲柳樹，坐喺度一日去睇呢啲柳樹都好有詩情畫意啊！咁離開咗良渚大屋頂之後，我哋搭10零20分鐘的士呢，就可以去到同樣都係位於良渚文化區嘅中國院寺夢溪院度賞櫻花啦。咁其實呢一個夢溪院呢，係一間酒店佢打造嘅一個中式園林景觀嚟嘅，咁所以入去參觀去欣賞睇櫻花呢，係需要俾門券啦，就每人80蚊嘅，咁其實都唔平嘅。咁不過呢，入到去你都會覺得值回票價，因為入面嘅櫻花呢，真係種得好多，同埋佢嘅中式建築同櫻花嘅配搭呢，係真係有經過設計，真係配搭起上嚟好靚嘅。哇！呢個小橋流水，放眼望過去，真係好似1秒穿越咗返古代咁啊！呢隻唔知係咪石獅子嘅石像，好得意。穿過條橋之後呢，我哋再向前行，哇！越嚟越多人啦，因為深入到去呢一個中國院寺嘅深處呢，啲櫻花就越嚟越多，所以想喺呢度影到一張靚嘅櫻花相呢，都唔係咁容易㗎。最後行返出去門口呢，其實仲有好多鬱金香喺度，都可以俾我哋打下卡㗎。夜晚我哋去到銀泰煙77呢一間白蘭度，買咗一個白蘭甘露卷，入面啲奶油好綿密，好好食，推介。終於返到嚟酒店啦！今次呢，同大家分享下我哋呢，今日喺西湖買咗一大袋手信啊！全部嘅手信都係喺呢間叫做江南四雅嘅手信鋪頭度買嘅。我哋第一樣嘢買嘅呢，就係茶葉啦，包括有呢個茉莉龍井啦，跟住呢仲有青梅龍井啦，跟住仲有比較特別嘅係有呢一個白桃嘅茶葉啦，同埋荔枝嘅茶葉。我自己好中意呢個荔枝茶葉，佢呢擺咗喺度呢，俾我哋有得試飲嘅。我覺得佢呢好香荔枝味之餘呢，唔會覺得好死甜，同埋唔會有嗰啲即係好加工嘅味咯。你會覺得佢係天然荔枝味，再加啲好香嘅茶味，咁我覺得幾好飲。呢個呢買返嚟做手信。
跟住第二樣買嘅呢，就係呢一個曲奇餅，佢都係呢有開俾我試食，我覺得幾好食咯呢個。佢叫做九曲紅莓夏威夷果茶脆，佢就係啲朱古力餅上面呢有啲果仁咁樣咯。除咗呢隻呢，佢仲有第二隻味嘅，呢個就係龍井腰果茶脆。基本上呢，成間鋪頭其實好多嘢都係加咗龍井兩個字。咁就會覺得一定要買咯，所以咧，其實我覺得咧呢個係好食啲嘅，但係嚟到杭州，我覺得一定要買龍井嘅嘢，所以呢個我都買埋做手信。最後一樣買嘅啦，就係呢個三角形一個嘅，叫做泡泡酥。咁咧就係九曲紅莓味嘅，佢就寫話咧係嚟自杭州臨安市嘅合桃酥，係啦。咁咧我覺得佢係好適合襯一啲紅茶嚟飲嘅。佢個味我唔知大家有冇食過P.S. I Love You 泰國嘅 P.S. I Love You， 好似嗰一種西式鬆餅嘅感覺，好啱襯啲茶嚟飲咯，好好食，入面好多果仁脆，所以我呢個都買咗嚟做手信。咁今集杭州嘅追櫻之旅就嚟到呢度啦，咁下集呢，仲有一集都會帶大家繼續去杭州玩嘅。咁如果想密切留意我嘅最新動向，就記得喺底下訂閱我，同埋如果中意我呢條片呢，都可以俾個 like 我，同埋留個言俾我嘅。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